我哋嘅14級颱風阿霞姐啱啱走完，咁今日琪琪咧就過嚟我哋德州朗斯樂園睇下70%咁嘅落地玻璃頂唔頂得順，究竟 hold 唔 hold 得住個場面，有冇問題，有冇破壞到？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琪琪。咁現時咧，琪琪就係我哋嘅德州朗斯樂園嘅大門口啦。睇翻門口呢啲樹木有冇問題先？咁呢一邊咧都係算 OK 嘅，另外一邊咧都係冧咗一棵樹嘅啫，問題唔大。咁我哋咧呢一度咧一段時間冇嚟啦，亦都開咗一間樂園休客嘅一個便利店嘅，喺度方便我哋一啲業主朋友買包煙啊、買支水啊，係買得方便啦，買豉油啊，係嘛？唔單止側邊仲開咗一間媽媽驛站嘅，即係一啲菜鳥驛站啊，收快遞嘅，咁都係方便我哋港人朋友啦。平時可能1、2個月唔返嚟唔緊要，快遞喺呢度，隨時返嚟可以攞啦，係嘛 ？OK， 咁就入嚟睇返先。咁我哋同樣嘅一個大門係做得高端大氣啦，24小時嘅保安姐姐坐喺呢一度啦。係，你好，進去一下。OK， 嗱，颱風過後嘅樂園，照一照俾大家睇睇。哇，入邊咧都係冇咩問題喎，泳池啦，呢啲樹木啊都冇冧到喎，都非常之唔錯，真真正正嘅風水寶地啊，問題唔大。行一圈啲內園都冇咩問題，最緊要大家睇下啲玻璃有冇問題啊。嗱，睇翻我哋嘅1、2座啲外牆玻璃啦，係嘛，冇問題啦。我哋嘅現時賣緊嘅3座望我哋嘅龍山虎山啦。包括一啲好多封咗窗嘅一啲業主朋友啦，一啲玻璃都係冇碎裂到，都係冇問題嘅。咁包括我哋嘅5座啦，係嘛，交咗樓都有成大半年時間啦。呢一啲大積140幾啊、95嘅呢啲係嘛，6、7、8棟啦呢啲外牆啲玻璃咧都係完整無缺嘅，可以見到都係保存得非常之好啊。可想而知咧，咁其實德州朗斯樂園呢個發展商嘅一個品質係真係所在嘅，用材用料咧係抵抗得住10幾級颱風係冇問題嘅。就算我哋通落地玻璃係嘛70%咁嘅落地玻璃，都係可以抵抗到呢個颱風阿霞姐呢一種威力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反而咧，我哋嘅龍虎山好多啲樹木已經係冧晒噶啦，俾呢個颱風係吹到冧晒劈開咗一半噶啦好多已經剩翻半條命啦不過唔緊要好快又生翻起嘅大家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咁現時我哋賣緊嘅3座呢個產品咧，得翻嘅房源越嚟越少啦咁特別係我哋嘅一個97啦，都係得翻2套4樓5樓啦。嗱，咁樓層我都係同大家報一報嘅，111係得翻3樓5樓6、7樓同埋10樓嘅110萬左右啦。咁97嗰隻積咧93萬左右啦，同埋我哋嘅93咧。睇龍虎山嘅就係得翻都係10套總價都係90萬左右咁117嘅話咧，樓層仲多啲128萬左右嘅。咁我哋呢度咧係做到調高設計，2 lift 4戶。咁而家咧，我哋就搭 lift 啦，帶大家上去睇睇我哋嘅示範單位。OK， 咁我哋呢度係2 lift 4戶，入到嚟咧，咁我哋同大家介紹翻啦。正前方朝東嘅就係我哋嘅93同埋111，呢個咧係97朝南，3房2廳2廁雙龍寶珠嘅。咁另外嗰邊咧就係117獨門獨戶4房南北通嘅。咁因為咧我哋嘅111同埋97就係得翻幾套嘅啫，房源就唔多啦
咁我今日切期幾過嚟咧，主要拍我哋嘅90方同埋我哋嘅117嘅。嗱，咁93方呢一個咧，門口都可以擺放少少鞋櫃嘅，入到嚟亦都有預留咗入戶玄關鞋櫃咁嘅位置嘅。指紋密碼鎖啊，拍卡功能都係冇問題嘅。呢個門咧就真係真材實料，厚厚實，唔需要換噶啦嚇，唔錯嘅呢個門嚇。咁入到嚟咧，我哋係全屋送晒中央冷氣，包括我哋層高都有3.05米咁嘅高度，做埋天花吊頂啦嚇。地板嘅瓷磚用嘅都係大塊嘅1.5米乘60咁嘅大磚嚇，咁呢啲成本都係特別貴嘅，比起四磚都係貴翻些少嘅。咁餐廳位置擺翻一個4到6人台，擺翻你嘅餐邊櫃。入到嚟廚房位置，廚房咧同樣係可以做到一個 U 字咁嘅廚房啦。3件套美的牌嘅油煙機、燃氣爐、消毒碗櫃。咁呢邊咧有埋個單星盤嘅洗菜盤啦，望出嚟都係非常之開揚嘅景觀，一中心地標都係望到嘅。雖然話戶型4 93，但係都預留咗雙開門雪櫃位俾到大家擺放嘅嚇，包括呢個推拉趟門啦，係嘛？係非常之唔錯啦啲材料。OK， 咁我哋嘅客廳位置啦，平時坐喺度睇電視煲劇，可以望到出邊我哋嘅龍山虎山嚇，我哋係做到有靠山嘅。咁出到嚟咧，配咗個6.6米嘅超大露台嚇，闊度咧都有成2米噶啦，好正！呢個陽台送咗2/3嘅積噶啦，就連呢個露台嘅都係落地玻璃啊，可以見到啊，一啲事都冇，穩穩陣陣，非常之結實啊！用材用料都係唔錯嘅。嗱，睇翻我哋嘅霞姐受到嘅影響啊，我哋嘅龍虎山啊，特別我哋嘅虎山啊，受咗重傷啊，都差唔多禿頭噶啦，上面頭頂嗰啲樹咧，棵都已經劈開咗噶啦嚇。不過唔緊要，其實好快就生翻嘅啫，好似頭髮咁係嘛，跌咗髮都可以生翻啲頭髮嘅啫。另外呢邊俾大家睇睇，阿龍山都好少少嚇，都係傷害冇咁重冇咁誇張啦，係嘛，都係斷咗成10零20棵樹嘅啫嚇。遠處就可以望到我哋嘅筆架山啦、板樟嶺森林公園啦。咁我哋門口呢條路咧叫龍海2路，直通我哋嘅萬達商場。講緊嚇，平時過去咧都係3-5分鐘咁嘅車程。樓下公交車亦都係直達去呢個萬達商場嘅有安德利茶樓啦逛街啊、奶茶街啦、戲院啦，全部通通齊晒噶啦。後邊仲有埋個東蓮市場。OK， 咁睇完咁靚仔嘅景觀，帶大家介紹翻我哋室內嘅一個空間啦。嗱，咁洗手間呢都係做咗個升級嘅。首先我哋一個懸掛式馬桶啦，咁平時夜晚3更半夜上廁所啊，咁就減少咗樓上樓下嘅一個噪音啦，就唔需要擔心影響人哋啦。咁呢個乾濕分離緊嘅玻璃啦，係嘛？防滑磚下水槽，連個洗手間都係落地玻璃啊，用埋中間呢個影形窗簾嘅哇！呢個玻璃夠晒厚實所以14級颱風吹過嚟都係冇問題。咁出到嚟鏡櫃啦，係嘛？呢啲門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到我哋嘅陽改房啦。嗱，咁呢個陽改房咧，我哋交付俾你咧係需要自行封窗嘅咁呢個封咗窗嘅一啲推拉窗啲毫無損傷㗎，可以見到呢一場颱風過後係嘛，一啲問題都冇。咁呢個望出去景咧，望到我哋地標一中心嘅自在城大哥啦，側邊呢個屋影啦，係嘛，望出去都非常之開揚嘅。咁呢間房咧，陽台部件送一半積咁平時可以用嚟做書房啊、客房啊，都係冇問題。再嚟到我哋另外一間啦，咁同樣嘅呢一間次臥係朝東向望山景，同樣我哋嘅落地玻璃都係非常之靚仔啦，係嘛，非常之靚嘅望出去山景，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啦、客房啦。平時有 friend 過嚟都係俾人瞓都非常之唔錯，好闊落。地板鋪嘅呢個都係木地板嚟嘅，顏色比較深少少，比較襟污糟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嘅套廁咧，同樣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好闊落，懸架式馬桶、花灑、落地玻璃係嘛，鏡櫃、洗手盆齊晒俾到你噶啦。成個主人房可以見到啦，幾闊落啊，係嘛？呢個位置擺翻你個6尺床，3邊落地，側邊做埋衣櫃。咁呢個落地玻璃望出嚟我哋嘅龍虎山景幾養眼啊，綠油油係嘛，
非常之舒服啊！呢一幅景係啦。咁我哋咧呢隻93方嘅積咧總價都係90萬左右嘅啫咁就睇翻樓層，低啲又平啲，高啲又貴啲咁目前咧得翻 last 10套嘅啦，低中高樓層都仲有得揀嘅如果大家有興趣，記得第一時間私信琪琪揾到我哋新位置咧有驚喜，額外嘅禮包送翻俾到大家。咁現時呢度咧係加100蚊，係有埋個契稅嘅100蚊一方送契稅咁車位咧呢度樓下係4萬蚊一個產權車位咁位置可以俾到大家揀嘅。OK， 咁睇完呢隻積噶啦，琪琪帶大家睇下我哋嘅獨門獨戶117方，呢隻積係越大，所以佢單價越貴。呢個總價要去到120幾萬，係啦。咁大條走廊咧屬於你自家用噶啦，同樣嘅指紋密碼鎖拍卡係嘛？入戶亦都係可以訂製埋個入戶玄關鞋櫃嘅到頂嘅如果大家覺得細細地唔夠用，出邊咁大條走廊你想做幾闊幾長，由得你自己話事。呢一邊過去係嘛？非常之大啦，闊落啦。嗱，咁入到嚟呢一間次臥咧，係一個5尺床。擺埋衣櫃都冇問題，咁我哋嘅飄窗通通係 book 晒噶啦，交付俾你。咁呢間房咧係朝北向嘅，望翻我哋一個中心地標啦，望出嚟咧，咁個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好闊落，係啦。睇完我哋嘅第一間次臥啦，嚟翻我哋嘅餐客廳啦。客廳咧係做到4米2咁嘅開間嘅，咁餐廳個位置嗰一橛咧就係3米2開間嘅，咁4米咁嘅開間出到嚟，配咗埋我哋嘅一個6米8嘅一個大露台。嗱，咁呢個117咧就係朝南向嘅，坐北朝南，南北通透，同樣配咗一個超大露台，幾正啊，係嘛？出邊開台冇問題，種下啲花花草草都係冇問題。咁望出去景觀，照一照俾大家睇睇，望到我哋嘅龍山啦，我哋屋苑嘅一個泳池啦，花園跑道啦，小朋友玩嘅兒童遊樂床啦。再睇翻我哋一個愛立面啦，係咪？啲玻璃啦，毫無損傷啦，係照一照俾大家睇睇啦，幾勁啊，係嘛？OK， 咁睇完我哋出邊嘅景觀啦，再入嚟入邊介紹翻我哋嘅一個戶型空間格局先。嗱，咁呢個餐廳位置擺咗一個4到6人台啦，側邊可以擺翻個餐邊櫃啦，係嘛？咁呢邊咧仲有埋個生活露台。嗱，咁你平時晾衫洗衣機就可以擺呢個空間呢個區域啦。望出去景咧，都係超級開揚嘅，哇，望得非常之遠啊！咁現時我哋樓層比較高少少越高越開揚可以見到非常之唔錯啦。出到嚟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呢個廚房位置啦。廚房位置係做咗個 L 字形咁嘅廚房嘅，咁就方便大家洗菜、切菜、炒菜，成個動線咧係非常之順暢嘅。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咁嘅雪櫃位噶啦，咁佢嘅尾縫都係幫大家做晒嘅，成個門都係做咗一個吊櫃式嘅，咁下邊佢係冇嗰啲軌道嘅，咁就容易清潔打理啦。係啦，咁再入嚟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先。第二間房同樣係朝南向嘅，落地玻璃幾正係嘛？咁呢一張床咧係小朋友嘅床啦，5尺床啦，做埋衣櫃、床頭櫃都仲有咁闊落嘅空間，可以見到咁其實成間房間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內籠真係唔細嘅。咁再配咗我哋嘅一個中央冷氣啦，每間房間都有獨立嘅開關嘅，美的牌嘅。咁呢個成色嗰個冷氣咧都要成4-5萬蚊啊！4間房、客廳、餐廳通通有齊晒噶啦，好方便。咁嚟到我哋嘅一個淋浴區，係做到一個3段式咁嘅乾濕分離嘅，平時喺度沖涼，懸掛式馬桶，呢個第一關門，出邊第二節門係嘛？出到嚟仲有洗手盆係嘛？咁樣就用起嚟非常之方便啦。咁而且佢升級咗呢個懸掛式馬桶唔單止可以降晒啲噪音，仲可以下邊咧清潔會比較方便啦，冇咁容易收藏啲垃圾嘅，係啦。咁呢間房咧就係我哋嘅陽改房啦，哇，變咗小朋友嘅電競房幾正係嘛？平時中意打機嘅朋友仔，呢間房夠晒清靜，夠晒光猛啦。
望出去望到地標嘅中心，成個非常之開揚嘅一個城市景觀，係啦。我哋做咗個書台，兩個電腦擺咗過嚟，側邊仲可以做埋凳仔，係嘛，咁闊落嚇，亦都係如果大家咧可以整翻個訂製櫃啊，拉落嚟嗰啲床都係冇問題嘅。有時有啲 friend 過嚟瞓啊，可以拉落嚟係嘛。平時冇朋友又可以升展上去，都係冇問題嘅。最緊要睇翻自己想點樣做，點樣 DIY 都係 OK 嘅。最後嚟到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嘅套設嚇。個飄張 book 咗啦，可以見到成個空間都唔錯嘅，一個鑽石型啊。雖然話佢唔算太闊落，但係佢乾濕分離啲玻璃隔斷，通通幫你做晒啊。呢個位置有埋個落地玻璃嘅，都係非常之通風通爽嘅，係啦。嚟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同樣嘅，咁呢一張床咧係我哋嘅5隻床，做埋衣櫃啦，係嘛？咁呢個飄張嘅全落地玻璃啦，望出去景啦，望我哋嘅泳池啦。幾正，幾清靜啊，係嘛？房間入邊咧真係非常之安靜嘅嚇。咁呢個117方咧總價128萬左右，咁就睇翻樓層啦，高啲又貴啲，低啲又平啲嘅嚇。咁就一房一價。如果具體大家想知道咩樓層咩價錢，都可以私信琪琪，咁琪琪可以寄翻個最新嘅底價俾到大家嘅嚇。咁現時買呢一度咧，仲可以加100蚊1平方，送埋企水啦、維修基金啦，係嘛？4萬蚊有埋個產權車位啦嚇。咁揾到我哋收尾節咧，有埋家電禮包送到俾到大家啦嚇。咁呢個德州朗詩綠園經過呢個颱風之後，都係證明佢嘅用材用料係非常之結實啊，非常之實用，即係經典，唔係話用嗰啲薄身嗰啲玻璃啦，全部用啲玻璃咧，個抵抗能力咧、抗風能力都係非常之 OK， 非常之強啦，係嘛？咁我哋呢個位置係做到一個高品質而且景觀又開揚。咁樓下嘅配套咧，而且係越嚟越完善啦。我哋之前係冇便利店嘅，而家又開咗啦，係嘛？菜鳥驛站亦都係準備開業啦。陸陸續續咧，一排商業開齊咗之後，咁其實住喺呢一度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去我哋嘅萬達3-5分鐘咁嘅車程可以去到噶啦嚇。咁去沙田站15分鐘咁嘅車程嚇，樓下亦都有公交車直達嘅沙田站。去翻我哋嘅高鐵站，講緊亦都係15-16分鐘咁嘅車程嘅啫。乘咗高鐵翻去香港西九龍1個鐘左右咁嘅車程嚇，可以係話大亞灣西區嘅一個中心位置，亦都係一個中高端嘅一個豪宅。OK， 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屋苑有興趣，記得第一時間私信琪琪。咁我哋就下期見啦，拜拜。